足球，蓄势待发。香港是亚洲区是第一个有职业联赛的地区嚟噶。当时有好多出名的外援嚟香港嘅，包括佐治贝斯啊、克哲臣啦、呢位苏格兰国脚啦、迪庄啊、韦伯，真系世界杯啲正选球员。三个不同年代的超级巨星，姚卓贤、张子岱、吴国雄系最好波啦。1977年嘅香港代表队喺新加坡的世界杯外赛入咗决赛，刘平耀射入咗1-0之后咧，成个屋村都冧到咧，嗰啲声咧嘈到咧好巴闭。南马系需要护级嘅时候咧，我哋加山就同佢喺球场打咗场，嗰场波系打和嘅。和咗之后咧，有人笑报纸啊，亦都有人系即系做咗啲系破坏嘅行为，咁叫做系火烧加六连山岛。我哋香港足球其實喺80年代咧係相當蓬勃嘅，真係差唔多大球場咧，逢係一啲起碼好啲嘅球隊對碰咧，都差唔多爆棚咁滯嘅。我哋贏過維拉，贏過愛華頓，冇可能香港足球係咁差噶嘛？呢個港甲頻道嘅成立咧，除咗可以令到多啲人係關注到我哋本地嘅足球之外咧，對呢個香港甲組足球聯賽方面咧就有好大嘅宣傳作用啦。等即係多啲觀眾佢知道，原來我哋香港嘅球員係得嘅。如果我哋齊心協力嘅話咧，我哋仲有可為。今年 ，Now Sports 破天荒與足總合作，誠意打造一條嶄新嘅全天候本地足球頻道，網羅所有甲組聯賽激戰，每週精選直播。上半場其實打得幾好，但下半場我哋縮翻後少少嘅時候，攞翻好多攻勢。加上杯賽錦標，合共超過120場本地賽事。我哋嘅目標係真係要第一個，首先係銀牌先。銀牌賽啦，可以令球迷帶嚟啦好多刺激性，以及貼身追擊香港隊喺國際賽嘅表現。入就打掂！呢個金牌係我哋香港足球嘅光榮啦。更會炮製一連串節目。包括赛事前瞻，模仿巴塞嗰个地面进攻嘅打法咧，系越嚟越成熟。各个嘅冠军去进发啦，及赛后精华等，配合独有嘅四网合一及自选服务，令球迷无时无刻全程投入港甲行业。撑起港甲，撑起港甲，由你开始，由你开始啊！撑起港甲，撑起港甲，由你开始，由你开始，撑起港甲。撑起港甲，由你开始，由你开始，撑起港甲，撑起港甲，由你开始，由你开始，全城起哄，一齐撑起港甲。Wealth is in ideas.睿智名家会。